都話日本女人復甦。係啊，報紙係上神台啊，呢種嘅部分啦。係啊，我今日件衫都係香港長擺嘅，唔係 Hong Kong 嘅。報姐真係勁，你唔會諗住佢仲有一個高峰，都唔會諗住再大量吸粉絲多一波噶嘛。而家就爆翻上歌，都話哇好型啊！我以前就唔中意濱崎步嘅，而家我要聽翻晒佢啲歌。應該係話我一早就睇好佢啦。我呢啲咪大聲咯，追啱 idol 嘅 fans 係好幸福，即係而家幾威啊！係啊，你而家先聽 IU 啊，我10幾歲聽到廿幾年咯喎，要多謝報姐咁爭氣，為 fans 爭氣又為自己爭氣。你要見到一個天后嘅專業喺而家已經係好難，真係嘅 diva 就係話俾你聽，佢 diva 唔係淨係人哋俾咗個名佢就剔咗就好開心就享受呢個光榮，中間要有好多付出，甚至係影響某一個行為，唔係就係話啊我要保住自己個飯碗，唔係就係咁簡單，佢會為自己負責，為 fans 負責，為個舞台負責。我覺得真係絕無僅有啦，而家係我哋嘅榮幸可以見到呢件事發生。喂，你有追隨者，你有 fans，你做咗啲乜嘢，你係會令嗰班人丟架。其實咧，好多人唔係好有呢個諗法㗎。我都有自由啊，想唔做啊，或者當初有信誓旦旦，最慘就係 fans 有啲係死忠幫佢解釋喎，最可憐啊呢班，呢啲就丟架。各位偶像級嘅人，你如果立志要做一個 icon， 你第一件事就係顧你做幾廿年人，你有冇信心令到你嘅 fans 係唔會丟架？